唔知道你同你個女打咗我，你而家你又喺我屋企臨聊係嘛？你而家仲叫佢哋翻嚟住，咁樣有冇意思啊？係咪先？咩冇意思啊？哈！你今日通知燉啦，你自己做得唔好啊好啦，仲怪我個女，一直搞鬼笑咯。你不如咁樣啦，阿仙姑啊，你使唔使匿名連上嚟啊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全部小區都識你噶啦。阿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呢個人行得正企得正，我唔怕㗎。我去到邊度我都有道理㗎，我哋企得講得贏㗎，我使怕你哋嚇？我呢個人啊對得住天地良心啊，我使乜驚啊我？阿三寶啊，你唔使道歉，唔使要人咩嘢啦，直情走係啦，埋間路。你做乜要咁委屈自己啊？啊，多謝溫儀，多謝晒。佢係我老公嘅阿媽嚟嘅，我又想孝順佢。佢都唔諗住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人哋想孝順你啊，仙姑。我呸！孝順我喎，孝咩事都叫孝順啊？咁樣叫孝順我？咁樣叫內愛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佢唔係孝順你咩？喺度啊，懵盛盛咁嘅樣，佢而家咁樣對我個女同我個女婿啊，仲叫孝順我？你明唔明啊？嚇！咁你咪俾佢走咯，何仙姑，佢咁刻薄你。我做咩俾佢走啊？你俾佢走啦嘛！我而家累到我個仔冇咗啊，累到我同我女啊同個女婿啊嚇，留喺出邊冇地方住啊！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累到我哋屋企咁慘啊！我做咩俾佢走？憑咩俾佢走啊？我唔俾佢走啊！我同你講，黑埋你啊！你唔俾佢走，嗰隻茂名婆啊！下一個死就係你啦！嗱，你唔好講呢句話都好㗎。你第日黑埋你啊！你咁，奶奶，你快俾佢走啦！我應承孝順你，我係應該嘅，但係咧，我唔想俾佢哋繼續住喺我屋企啊！知唔知啊？你好意思講咩嚇？點解唔俾佢繼續喺屋企啊？嗰個係我個女，係我個女婿嚟㗎，我哋一家人嚟㗎，同你有咩關係啊？喺你個屋企你就係一個外人，我都未曾趕你，且你居然夠膽死趕佢哋走，你算咩巴閉啊你？呢個咩茂名婆啊？你居然喺度亞支亞咗人！可唔可以唔好去咁樣開口係茂名婆，收口係茂名婆啊？阿姨啊，你好啊，我女兒個老豆。其實可唔可以靜一靜呢幾位？因為你哋咁樣咧，會搞到人哋嘅直播間會封㗎，就等於依家新年流流，你哋喺人哋屋企咁樣嘈法，人哋撐你哋走啦，其實嘈到大家嘅耳仔都嗡嗡聲，邊個會歡迎你哋啫？你可唔可以咧平靜少少啊？咁其實佢啲脾氣咧比較急。有問題咧，可以講出嚟慢慢解決，唔係咁樣喺人哋屋企咁嘈㗎嘛，啱唔啱先？何必啫？你哋要解決問題，你就聯上嚟，就好好解決。係佢哋鬧我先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知道一樣嘢，個新抱你知唔知咩情況啊？本身咧我都冇鬧佢哋嘅，係佢哋一個一上嚟就窒住我窒頭窒勢。你話俾咗你啊，俾換咗係你條氣信唔信啊？你條氣錯唔錯啊？首先一樣嘢，個新抱連上嚟，你咪等佢講下先咯。咁如果佢係有講錯嘅，咁你咪再反駁咯。咁我而家咪鬧翻轉頭咯，係咪啊？咁你依家就等於喺人哋屋企攞支機關槍係咁掃爛曬人哋屋企啲嘢咯，咁嘅意思咯。哇！你覺得你啱唔啱先？又關你事咯喎！你而家上嚟即係意思講係啦，又想教訓我啦，我邊個都唔係啊，阿姨我喺落邊，我聽到個耳仔都嗡嗡聲啫。阿姨，你可唔可以咧平靜少少啊講嘢？阿小燕姐姐，我真係發覺你搞笑嘅，俾咗你係咁啊！你企喺我個位置，你點樣平靜啊？個仔已經唔喺度啦，個新抱咧仲要周圍去佢啲直播間嚟周圍唱衰你，俾咗你平唔平靜得到啦？我問你啦，大家將心比心啊！嗱，咁你首先一樣嘢，點解你新抱聯上嚟嘅時候冇人鬧佢，但係你一上嚟就個個鬧你咧，姐姐？你明唔明啊？我新抱喺度扮可憐扮順，你唔好嚟個扮唔扮可憐先，因為佢睇嘢㗎，你識唔識聽嘢㗎你？人哋最起碼上嚟係冇嘈，你一上嚟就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。啊，倒數第一。我同你講啦，嚇！我攞呢個老大，呢個乜粉腸，我想問一問你啦。你站喺我個立場，你幫我諗下嚇。佢就係你噼唔噼里啪啦，你唔好話我噼里啪啦。可能啊，如果係換作係你啊，爆咗佢哋屋企都有份啊，仲話我噼里啪啦。你可唔可以咧？可唔可以聽人哋講嘢嘅啫？阿姨，你可唔可以有素質啲啊？姨，我點解冇素質啊？我哋村裏邊個個都話我好素質、好商量、好相遇㗎，我份人。我點解樣唔好啊？可唔可以整啲陰德啊？倒數第一咪你講啊！你確定係你就四周圍嘅人覺得你係好好相遇嘅係咪啊？梗係啦，
我哋條村嗰啲人啊，個個都話我啊做嘢咧，即係話咁啊咁講一就不二嘅，話我日日乾脆又利落啊，話我顧家啊，所以我哋屋企先搞得咁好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話你講一不二嘅話咧，即係話你掘咯，即係話你絕咯，話你百口絕啊！你哋一個二個就冇人敢惹你咯，其實咁嘅意思。乜嘢啊？喺我面前包埋怒火。何仙姑啊，何仙姑，你同佢講。咁我你先等個新抱講下，然之後佢有啲咩講錯我女兒個老豆，你等倒數第一咪講講啦。如果唔係咁啊，等下你絕經噶啦。邊個絕經啊？你講邊個絕經啊？仙姐姐？你講嘢咁難聽㗎，你真係啊！我係講我女兒個老豆講我大姨丈死咗。有冇搞錯㗎你？真係一個二個你啲咪品出啲咩蛋散啊？有冇口德㗎？識唔識知道我有㗎？有冇家教啊？佢冇耳仔㗎。阿姨啊，學咗喺邊度啊？阿姨，我唔係講你絕經啊，你絕咗未啊？我講下我女兒個老豆就冇講你啊，你係咪聽錯咗啊？我未聽錯啊！反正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哋一個二個對我唔爽咧，你哋以為蝦我啊？蝦我冇仔係咪？冇後份冇人撐我啊！你可唔可以咪出聲啊，何仙姑？你講下我女兒個老豆。等下邊等下邊倒數第一咪啊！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嗌佢躝屍趌路啦！你講哇，人哋未開聲做咩嗌人哋躝屍趌路嘅啫？你屋企嚟㗎？咁事實係啊嘛！而家係你屋企先。我心目嘅問題點樣做？你可唔可以停停阿姨？你可唔可以停停聽人哋講下嘢，阿姨？我想問一下個何仙姑啊，個仙姑代表係咩意思啊？連個條名都丟失去咯，我覺得。你講乜嘢啊？哇！我真係發覺你哋一個二個啊，喺度惡人先告狀啊！我係防範於未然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啊，我嗰種我你估佢係咩好人啊？佢係一個姣婆嚟㗎，一個人哋而家用嗰啲咩新網絡名詞叫咩綠茶婊啊？你哋識唔識啊？綠茶餅啊！你得啦，姑啊，姑你唔好出聲字。呢個倒數第一咪嘅，倒數第一咪嘅姐姐，你都未開口咋係咪？你睇佢啲冇嘢講咧，小圓姐姐，你睇佢我落去啦，我唔壓住個位啦，俾其他人上嚟講啦。係咪頂冇順啊你？踢佢落去啦！嗱，你有冇咁素質㗎姨啊？你自己之前都練過上嚟㗎，你以為我唔記得你啊？你練咗上嚟就鬧鳩齊你嘅新抱啊！你以為我唔記得你啊？我唔鬧佢留翻嚟做種啊！留翻嚟播種啊！你真搞鬼笑啦！我娶個新抱翻嚟，我唔教佢點得啊？到時啊，由我帶佢出去，人哋話我呢個新抱咁樣衰嘅，咁唔識做人嘅，咁你話係咪丟我嘅面啊？係咪失禮我哋屋企嘅人啊？阿姨啊，你有讀過書㗎係嘛？講嘢你點解冇逗好嘅？真係要停頓。你有逗好嘅咩？你真搞鬼笑你真係，唔通我講句説話逗口，又是再講咁樣樣啊？閪啊！你正產頭，你正份雜口就話佢冇讀過書㗎啦，講完一句，然之後逗好牙咁喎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出聲啊？倒數第一咪你講下。我想問下佢上嚟係咪解決問題啊？喺度嘈交嘅。你上嚟嘈交㗎咯？你可唔可以？你可唔可以有素質啲啊？你有咩訴求咧，姐姐？你同佢講講。一上來就開口。